屌你老味，邵子峰，你個仆街冚家產啊！你個邵耀華10萬訂閱好巴閉咩？多謝各位支持，邊個支持你啊？同大家講秘密，你有咩秘密唔俾人知道啊？你身上高最臭嗰啲咪賣 MDMA 咯咩販毒唔使坐監啊？你早晚俾人拉入去啊！你拉咗入去，你個台都封啦！你個台係你噶油麻地啊，泰國油麻地啊，個泰國油麻地冇咗，你係咪執啊？我真係未見過一個人可以厚顏無恥到你咁樣噶喎地中海就唔在話下啦仲鬍鬚立突你知唔知啊？人哋以前古時候嗰個求驗客人哋嗰啲鬚係生得好整齊好靚嘅，邊度有人生到好似你啲鬚咁衰格噶？岩一忽殘一忽，甩甩突突唉，真係觀眾求助被邵子峰鬧喎！屌你老味，求你嗰啲啊，正一屌咩衰十世啦，仲衰過七仙魚啦！我話你聽。我就見有人衰啦，冇人衰得過你噶啦賣毒品都仲未俾警察拉唔夠料叉住你啊！我話俾你聽啊，警察做緊嘢噶啦，搜集夠證據你就洗定個屁股，洗入去坐花廳噶啦！我話你聽，屌你仲話人哋光頭佬啊？你啲頭髮生得好齊咩？有人報料光頭佬因在內地翻牆上 YouTube 被直播，就被行政拘留15日時間好似好吻合。你唔好咁風流啦，唔好咁驕傲即係我話你聽做人嗰啲嘢報應總會來臨嘅。你睇下你2個鐘頭得個245人睇過。另外嗰條1個鐘頭得136人睇過你10萬訂閱就好巴士幣慶祝乜嘢咁高興仲有你食住嘢嚟同啲觀眾講嘢好唔尊重人你知唔知人哋睇你食嘢噶自己鳩茄茄鳩流流，仲喺度以為自己巴士幣幣一優爭，我真係頂你唔順。真係頂你唔撚順，屌你老味，你個死光頭佬，死鬍鬚勒突佬我俾你睇下啦，呢個就叫做子君人哋得嗰93500人訂閱咋，人哋1年前都已經有成8萬訂閱啦，1年後93000幾，屌你3月份嘅時候仲係5萬訂閱，屌你咩？依家5月2-3個月10萬，你條撚樣，你唔喺度你唔喺度整蠱做怪。我話俾你聽呢個世界，我上次嗰條片都講過啦，多行夜路必遇鬼多行不義必自斃我睇你個仆街幾時死人哋子君經常都有呢個課金噶，你有冇人哋俾錢你，俾條撚毛你穿鼻有冇聽過知唔知咩叫俾條撚毛你穿鼻各位觀眾都同你講聲，有世界各地嘅觀眾嗱，俾你聽下嗱，就係呢個世紀性嘅，到底會唔會發生？就係呢個嗱，我哋去到佢最後聽聽屌你個閪有廣告。唔好搞到咁奇怪啦。好，咁仲有人香港啦，多謝你。冇聲係每1分鐘 OK。睇唔切留言真係做緊咧，跟住又話冇聲，突然之間好緊張，咁有人 cut 翻可以完整一啲嘅咁就 Derek 多謝你。虎18同人Aaron 張多謝你，仲有呢個嘅 Johnny 咁仲有 Vicky Chan。其實我唔係特登瞄咪去課金㗎，我真係唔知我由邊分鐘開始去到邊下係瞄嘅，因為我唔可以帶個耳機，以前喺電台咧就會帶翻個耳音 mon 一路聽住自己講嘢㗎嘛。咁我喺屋企咧，我 set 唔到佢係可以好同步地喺個耳機嗰度聽啦。聽唔聽到人哋淨係我求其入去懟咗一下咋，幾秒鐘咋，都6-7個課金佢其實唔止6-7個噶，我話你聽，你睇下人哋啦。屌你個光頭鬍鬚勒突佬，邊個俾錢你食撚住嘢嚟同人哋講，食撚住嘢嚟同人哋做 YouTube， 你咩？你尊唔尊重人你？
屌你老咩！睇呢個死人光頭，睇呢個死人光頭邵子峰、邵耀華遲撚早暴斃，我話你聽嚇，知唔知咩叫暴斃啊？屌你咪多行不義啊！賣揈頭丸，仲話醫過580幾人，個撚個都醫好晒，得2個個案冇進展。睇啊，10萬訂閱，睇你個撲街幾時 PK 啊？屌咪人哋依家都係得93,500個訂閱，你老味你條撚樣，你有10萬訂閱，人哋你靚撚得個子君，屌你個閪，我真係唔屌臭你個閪都唔得。